路加福音第4章第18節，主的靈在我身上，因為他用膏膏我，叫我傳福音給貧窮的人，差遣我報告被擄的得釋放，瞎眼的得看見，叫那受壓制的得自由。即係話全個世界嘅報復都係為咗錫安嘅，係因為要讓呢個已經唔係8倍噶啦，已經係10萬倍祝福開始爆發啦。喺呢個時間，呢個直係因為咁，所以我哋嗰陣時先至就係因為呢個理論啊，呢個理念啊，呢個 crossover 現實嘅現象咧，所有現實都係神掌控噶嘛，所以我哋先至嗰陣時會研究同支聯研究就會唔會 Webbox 係幫緊我哋咧？甚至我哋研究巴西教會唔會佢講嘅語言其實係幫緊我哋咧？因為連佢嘅錯都原來幫緊我哋噶嘛，都係為咗錫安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亦係因為咁啊！喺當年咧，就算我想說服身邊人係說服唔到嘅，因為呢個係咩層次嘅信仰啊？打從喺根基上，我哋同佢哋完全唔同啊嘛，所以冇得傾嘅。因為呢一種嘅說服力係只有40年後嘅今日先至有。因為始終你撒種，你要操勞，你要等好多嘅 season， 你耕耘又耕耘，然後等嗰樣嘢 manifest 之後出現噶嘛。咁錫安而家咪全部都出現晒咯，即係我哋出現有嘅共同信息，我哋擁有嘅共同信息啦。我哋用嘅共同信息又唔係嗰種自圓其說、自欺欺人，係世界最頂峰嘅，全世界推動緊、發展緊、發生緊嘅印證我哋。譬如江龍牧師突然間彈咗出嚟，係咪佢講嘅嘢你睇到真係你可以睇翻佢嗰啲對比，佢一定弱過我哋，但係佢講嘅好多嘢就一定又係印證我哋嘅。即係呢一種唔係話偶然出現嘅，如我所講就係咁多年撒種 accumulate 嘅同神嘅互動，但係呢個互動亦係我打同信主已經習以為常嘅互動啦。咁然後呢個互動當佢 manifest 嘅時候咧，就連你哋都會喺肉眼見到嘅。咁呢一種就已經冇可能係嗰個人自欺欺人啦，已經冇可能嗰種級數。即係譬如說嘅聚會啊、call 位啊、神啊呢啲嘅神蹟，已經冇可能你可以自圓其說得到噶啦。即係成件事裏邊由頭到尾都係 supernatural 嘅咁樣咯。咁所以變咗每一個聖經裏面嘅應許咧，其實都係一個你能夠同神互動嘅一個機會嚟嘅。只不過咧，你能夠有咗呢個互動，點樣將佢 multiply，就用咗30倍、60倍、100倍啫。所以每一次你嘅互動嘅時候，你一定會有啲要操作得到、handle 得好，你個內心嘅態度要好，咁你先至會有下一次嘅。其實，咁呢個咪就係咁多年裏邊我咁研究。但我當我咁研究嘅時候，發覺咧，我內心就成長啦，我嘅人格就會慢慢似神啦，咁樣咯。咁但係越係咁咧，就越發覺，當我人格越嚟越似神咧，我發覺就越同出邊嘅牧師冇得傾，根本佢直情從來未諗過呢個方向，佢亦唔會俾代價呢個方向，因為呢個方向嘅代價，我自己親身經歷過，就係我初信嘅時候咧，要差唔多願意捨己捨命先至開始得到，明唔明啊？咁佢哋到幾廿歲嘅牧師，信咗幾廿年，都從來未做過呢啲嘢嘅。咁即係遇到大事更加唔做呢啲嘢嘅。但係我唔係遇到大事去做，我遇到小事我都願意為嗰樣嘢捨命，少少嘅嘢啫，我都願意捨命。但係佢大大嘅都唔肯嘅，咁唔使玩啦，點傾啫？冇得傾噶。咁唯有說服佢，就俾佢後期見到啲利益啦。但係好啦，佢後期見到利益，佢翻嚟話：我信你啦，我做翻你做嘅嘢啊！得唔得先？佢哋有冇咁嘅品格做翻我做嘅嘢先？佢都係因為見到利益翻嚟，但係打從一開始嘅第一日，我係放棄捨棄我嘅利益去行呢條路。但係到最尾啦，佢見到利益翻嚟，我就講：一係絕對唔可以俾嗰啲一出邊嘅人翻嚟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未成功未富足就 OK， 佢入嚟捱苦嘅，捱人哋所俾佢嘅誣衊嘅，咁就 OK 咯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如我所講。打從呢條路，連最卑微嘅開始、最細微嘅開始都係捨己嘅，都係付出嘅，咁先至得啊！何況我哋去到咁高，哇，已經得到10萬倍祝福嘅時候，個個話嚟咯，佢想得10萬倍祝福喎，但係佢全部用自私入嚟嘅話，你根本冇得勸啊！根本你點勸佢啫？佢根本打從一開始就係已經佢說服咗自己噶啦，不過係嚟自私欲啦，佢唔係捨己啊，佢利己去入嚟啦。咁你仲俾入嚟啊？嗰啲帶住咁嘅動機，佢話信主，佢話愛主，佢話想侍奉，你仲俾佢啊？你講得服佢咩？佢成個動機都已經你講唔服佢噶。
因為連最細微嘅開始都係捨己，但係而家咧，佢走嚟想攞最高級嘅，為咗利己。你說服唔到佢，然後並且佢話經歷唔到神咧，佢就會謀害你噶啦，佢就會攻擊你，佢話你嗰啲係假噶啦，佢點樣都 get 唔到你 get 到嗰啲嘢咧。佢話我改嘅，我態度對你好好啊，係咪先？我以前對你唔好，我而家態度好啊。但係問題佢係為咗利己對你態度好喎。咁你估神會俾30倍嘅咩？會俾100倍咩？會俾10萬倍咩？係咪？佢嬲埋神添啊佢。但係如果你仲諗住用翻以前嘅説話同佢講得㗎啦，你信啦，你點點冇用啊！起碼平信徒根本幫唔到呢啲咁樣嘅利己嘅人，根本係內心已經係 rotten 咗㗎啦，已經係完全唔得嘅。即係佢就算話我而家知你係啱咁有乜用啊？係咪先？你知我係啱，但係你仲係咁衰啊嘛！而家咁點解俾你入去啫？咁所以嗰陣時1455嘅時候已經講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原因就係因為根本係已經唔同路啦。到我哋真係 manifest 證明我哋啱嘅時候，係已經唔同路噶啦，已經。咁你就明白嗱，你聽住啊！你而家咁諗咧，你先至明白點解主耶穌復活咗之後一定要升天，留翻一個咧不斷俾人追殺嘅新約教會喺度。因為如果主耶穌喺度唔升天，滅咗羅馬，哇，富足到漏油。第一日3000人，第二日5000人，第3日1萬人，一路咁數落去咧，咁有咩用？你諗下有乜嘢用？路加福音第4章第18節，主的靈在我身上，因為他用膏膏我，叫我傳福音給貧窮的人，差遣我報告被擄的得釋放，瞎眼的得看見，叫那受壓制的得自由。Started plain and simple, nothing to be proud of, just a little dreamer, couldn't dream enough. Started up a ripple, just a little sound, a declaration of my love. I would give up, won't ever give up on this little dream I call mine. It's all I got, but something tells me it's good enough. Oh, I know it's tough, but I'm keeping my vision alive. I'll be guarding this dream with my love. I believe with all my heart and soul and mind.